家好榮幸。係啊，一路都養緊佢個，梗係知啦，我哋個個好耐啦。總言之，我同佢一做肥媽李鼎嗰陣時，我已經知啊。佢係養緊啲孫，又幫緊啲仔，佢未停過幫嘅。阿鼎爺有冇同你講話個仔又問我攞錢？佢唔會㗎，佢唔會講，但係我哋知，我哋就同佢講。你唔好孭晒啲嘢上身啦，好唔好？你放手啦。咁佢就唉，好難嘅，好難嘅咁啊！我哋做父母都知，幫到就係幫，但係你逼到自己咁樣係唔應該，係嘛？好似我聽到個播出嚟嘅話，我45歲，淨係讀完中學，我喺咩做啊？去邊度揾嘢做？喂，大佬，我6年班未畢業啊，係你唔做啫，係咪？點解會揾唔到嘢做？香港都揾唔到嘢做，你唔做，我都唔做啦。又伸出嚟就有啦，伸下手就有啦，仲要係鬧佢話你係咩？仲要鬧啊！我攞個屋契案你吹咩㗎？點講得㗎？呢啲説話係咪人嚟㗎？嗱，唔係淨係我講，你哋全世界聽到你都覺得離譜咧。我唔信香港有一個人覺得佢唔離譜嘅。阿媽會唔會即係作為長輩咁同佢傾下？有乜好傾啊？佢老豆講佢都唔傾啦。你同佢呢啲人都根本唔需要同佢傾。我同佢都唔同一個範疇，我諗根本都唔需要睬佢。而家最緊要鼎爺，大佬休息啊，放手啊！叫你放手啦，十隻手指有長短，係咪一個唔好有個好就得啦？係咪？你而家睇清楚啦，你點俾都係唔夠嘅，係咪？你認為你幫咗佢，佢會感恩咩？感恩就唔會咁講嘢啦。一個唔感恩嘅人，你理佢做咩啫？佢夠姜咪攞個屋去按咯，我又唔信啦。間屋係寫佢名咩？佢拿咗屋契就可以按嘅啦咩？我就真唔識法律啦。以前我同佢合作嘅時候，我都有嘢彈俾佢做㗎，係嘛？佢做咗得咩錢都真係貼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咁你一個老人家食得幾多啫？點解要捱到咁辛苦啫？係咪先？我哋打工就覺得好玩啫噃，佢又真係捱喎。放手啦，大佬！係啊，我聽到佢喊，同埋佢都盡佢所能啦。咁我唔知啊，因為最近仲話無線冇續約，係咪？後尾更正翻係有續嘅。哦，有續哦，咁我啲係啊，有續約咁我 OK 啊。咁但係唔好令佢咁辛勞啦，81歲啦嘛，係咪啊？係應該佢哋得閒咧，同阿鼎爺去飲下茶嚇，大家開心下。個錢銀嗰度咧，自己去爭取啦，有手有腳。你就算做，你話揾唔到嘢做，你做看更都有萬零2萬蚊一個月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啲可以去爭取去做到一啲嘢，都係一件好事嚟㗎，係嘛？咁如果有需要，會唔會你都會介紹啲工作等佢可以俾佢？佢如果需要嘅，我如果係咩，我咪介紹咯嚇。因為而家好多都好嗱，而家香港經濟唔係咁好嘅真，但係只要你肯做，香港有樣嘢，你肯做咧，一定就揾到食。你唔做坐喺屋企，唔會啲錢拱埋嚟㗎，係咪啊？嚇！只要你肯做，就一定揾到食嘅。無論咩工都好嚇。我哋最緊要就係點樣咧？努力啦，勤奮向上啦。身為一個40幾歲嘅男人，乜都唔做，定係攤大手板揾一個80幾歲嘅阿爸攞錢？你丟唔丟架？你醜唔醜？其實大家記住咧，一個真正男人咧，做你仔女個好榜樣，努力工作，俾啲好啲生活，唔係淨係俾你自己，俾埋你阿爸阿媽，令到你阿爸阿媽見到有你呢個仔啦，感覺都有光榮。呢一啲各位朋友先係真正嘅男人，呢一啲各位朋友先係真正嘅男人。